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， 今日咧同大家食一個兩餸飯啊！呢個兩餸飯咧有幾熱門咧，都唔需要我講啦。之前咧我都出過3條片去介紹兩餸飯嘅，好多時咧大家都提議咗一間叫我去試下嘅，就係拳法啦。咁呢一間嘢咧都可以講係兩餸飯嘅名店啊！咁我今日咧就一口氣同大家試6款咧，都係比較熱門嘅餸菜，咁睇下佢個味道啊同埋質素係點啦。今日嚟到咧就係油麻地嘅鋪頭。入去之前呢，見到附近其實都有幾間唔同嘅兩餸飯嘅，呢一間呢，就喺去對面嘅啫。咁但人流呢，真係爭好遠嘅。我今日呢，就中午12點左右嚟到啦，一路行呢，遠處已經見到一條人龍啊，真係誇張，仲打晒蛇餅添。咁喺我面前呢，大概有20個人排隊啦。咁啊，當然做得兩餸飯手腳一定會快噶啦。大概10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入到去買噶啦。排隊之前呢，記住買咗飛先喎。價錢呢，兩餸飯36蚊，三餸飯呢就45蚊。咁如果淨係餸呢，45蚊都係一盒噶啦，可以揀2款。兩餸飯嚟講呢，佢唔係最平，咁但係都咁多人排隊呢，質素應該都唔錯噶啦。如果中意我介紹平民美食，記得訂閱。睇完片俾個 like 啦，最緊要呢就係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，等佢知道下而家香港飲食嘅情況啊。嗱，講開飲食呢，其實都係疫情嘅重災區啦，但兩餸飯呢，可以講話係逆市嘅奇葩，見到咧佢咧應該都係唔夠人手噶啦，咁佢即刻請人啦，時薪就60蚊，夜間咧就65蚊一個鐘，唔知佢係咪會繼續想擴充呢？咁有機會咧都可以試一日嘅兩餸飯店員不下飯先。嗱，食兩餸飯咧排隊嗰陣時咧，其實都唔會悶嘅。最開心咧就係可以睇到咁多款嘅美食啦，好似自助餐一樣咁樣啦，睇啱邊個就慢慢揀。不過咧，佢哋每日個飯餸咧都會唔同嘅，未必一樣嘅。主要咧就係睇老闆啦，去到街市買到啲咩材料咧，就當日再決定噶啦。嗱，據我所知咧，拳法嘅老闆咧就親自負責翻啲嘢食，係一鑊一鑊咁樣炒出嚟嘅，所以咧真係有炒到勞損啊，都係辛苦錢嚟噶啦。今日我見到咧嗰個款式真係幾多嘅，應該都25款以上噶啦。近住窗口呢一邊咧，嗰啲餸咧就比較濃味啲嘅，香口惹味嘅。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咧擺個位置咧都有度過下噶啦。近櫥窗呢一邊咧就做啲香口啲啊，用個味道啊同埋個顏色吸引到你。咁兩餸飯咧見到必備啊，就有咕嚕肉啊、糖醋排骨、麻婆豆腐，仲有一個西蘭花炒大蝦，同埋一個豬手都見到幾靚嘅。嗱，入到鋪頭咧，仲有見到好多唔同嘅餸菜嘅。我見到咧大部分嘅餸咧，佢個汁料咧係比較重嘅，即係簡單啲，比較重口味啲啦。蘿蔔牛腩、咖喱雞、苦瓜牛肉。咁最入邊咧就仲有啲比較清淡啲嘅蔬菜、豆角同埋齋菜咁樣。今日咧就仲有呢個蒸倉魚啦，同埋鯇魚。最入邊咧就有幾盤炸豬扒啊，即係比較熱氣啲嘅嘢食。鋪頭就得1-2張嘅細台嘅啫，絕大部分咧都係外賣為主。咁我今日咧就見到有位就可以坐低咧，快快手咁樣同大家試下。今日咧我就買咗2盒兩餸，仲有1盒咧就係淨餸，揀咗2款嘅。第一盒咧就係麻婆豆腐同埋滷水豬手。嗱，打開嗰個飯盒，我覺得個份量都好足夠嘅。嗰個飯餸嘅比例大概係一半一半左右。咁啲餸咧個份量都好足啊。見個麻婆豆腐咧都差唔多係滿瀉咁滯啦。另外咧白飯，如果大家真係需要多啲啦，可以同姐姐講嘅係冇問題，可以話多飯。首先咧睇下個豬手啦，有2大嚿豬手咧，除咗食佢嘅淋滑之外，最緊要咧就係睇下個醬汁啦。今日嗰個豬手咧係做得唔錯噶，燜嘅時間亦都足夠，所以咧比較淋滑，而且咧嗰個汁料幾平均啦，佢厚薄適中，味道咧就唔會話太鹹。唯一可以講呢，就係佢嗰個骨咧比較大，咁所以食到嘅肉唔會太多。麻婆豆腐呢，我真係覺得幾好味啦。佢每粒個豆腐呢，唔會話切到好碎好散啊，入口呢，仍然可以感覺到呢個豆腐一粒粒嗰個輕油啦，同埋麻婆豆腐嗰個汁呢，唔會話太辣嘅。咁餸飯的確係一流。咁如果佢個肉碎可以再加翻啲呢，就更加好啦。
第二盒呢，我就揀咗呢個甜酸豬扒，咁我貪佢呢就係夠大件，啖啖肉咁啦，佢仲要俾到3件喎。咁呢個豬扒其實呢，佢係比較薄身啲嘅，外層呢就係一個甜酸醬啦。我覺得佢就比較重手咗啲啊，入口呢有少少黏住個嘴嘅感覺，個味道呢就係有酸酸辣辣啦，其實都係幾惹味嘅。嗱，豬扒呢佢就唔會話好韌啊，亦都冇乜黐牙嘅，絕對係咬得開嘅。咁個塊豬扒呢都係有輕輕炸過嘅，所以都幾好食。另外一個呢就係西蘭花炒大蝦啦，個份量相對呢就比較少啲，咁大蝦得2隻。咁同埋咧都係啲急凍蝦啦，西蘭花啦，佢呢度始終轉流比較大啦。西蘭花咧唔會話擺到腍晒啊，或者係變黃，嗰個顏色咧係好翠綠嘅，入口都好爽脆。嗱，2盒飯咧個份量都非常之足夠嘅。不過講一講咧，就係佢呢個米咧就唔係太靚，咁因為咧佢係比較削啲，同埋咧可能佢水咧多少少。最後咧，同大家睇一個咧就係2餸啦。咁頭先咧我就見佢啱啱整好一個齋菜啦，就好似幾靚，所以就揀咗一份。另外咧，亦都叫咗一個蒸肉餅啊，呢個一定要嗌噶啦。肉餅上邊咧就有一個鹹蛋黃啦，佢就將佢壓扁咗，視覺上咧就好似大件啲。個肉餅呢嗰個質地做得唔錯，咁裏邊呢就唔會話有咩冬菇啊馬蹄啊，但係呢勝在呢佢係有輕微嘅彈性啦，入口唔會話好粉嘅，亦都有少少嘅肉味啦，加埋個豉油呢又係有一個餸飯必備啊。最後呢款呢個齋菜呢就有蘑菇啦、木耳、豆卜、粟米芯、金菇、小棠菜啦。咁我貪佢裏邊係好多唔同嘅材料同埋蔬菜啦，所以入口嗰個感覺呢個層次感係幾豐富嘅。咁唯一呢，我就覺得反而呢一個餸嗰個汁料呢就比較多少少啦。嗱，如果買一個淨係餸嘅呢，我就覺得呢，好似畢出嚟嗰啲啦，例如番茄蛋啊、咖喱雞嗰啲呢，就可以擺多啲喎。如果好似我呢個肉餅啦，一份一份咁樣呢，咁其實如果我淨嗌餸啦，同一個2餸嘅份量呢係一樣嘅。大家又覺得點睇呢？嗱，整體上呢，我覺得呢間拳法呢真係種類幾多嘅，而且佢質素係唔錯。咁好多餸呢都係即刻炒出嚟噶啦。以呢個價錢呢，我都覺得係合理嘅，同埋份量都幾大，30幾蚊呢都係真係冇乜投訴噶啦。唔知大家又食開邊間嘅2餸飯呢？即管喺下邊大家一齊再討論下啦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記住訂閱啦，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等佢知道2餸飯嘅質素啦。好啦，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